6年級加0 Preposition Unit 1 Where have you been? 句子解讀。第一句 Stay in a room with a sea view。 In 嘅意思即係話喺裡面 ，with 即係連同，成句嘅意思就係話喺一間房有海景嘅房裡面。第二句 In the audience。 In 嘅意思即係話喺裡面，成句嘅意思即係話留喺觀眾席裡面。第三句 Arrived in Sydney。 Arrived in 嘅意思係話到達咗一笪地方，咁成句意思就係話到達咗悉尼呢一笪地方。第四句 In the sky on the ground。 In 嘅意思係話喺裡面，而 on 嘅意思即係話喺上面。咁成句解作呢 In the sky 即係話喺天空中，而 on the ground 呢即係話喺地上面。第五句 Rode on banana boat。 Rode on 即係話騎住喺上面，成句意思即係話玩香蕉船，騎喺香蕉船上面。第六句 On the plane。 On 即係話喺上面，咁意思 on the plane 意思即係話喺飛機上面。第七句 For a trip。 For 本身嘅意思係話為咗一件事咁解，咁成句 for a trip 意思即係話去一個旅程或者為咗一個旅程。第八句 About the trip。 About 意思即係話關於同埋有關咁解。About the trip 成句意思即係話關於嗰一個旅程嘅嘢。第九句 Preferred fitting kangaroos to taking photos。 Preferred to 嘅意思即係話寧願好過另一件事，咁成句意思即係話寧願去餵袋鼠好過去影相。第十句 At the water market。 At 嘅意思係喺邊一笪地方，好準確咁説明喺邊一度，咁成句嘅意思即係話在水上市場嗰一度。